記得山集門嘅朋友，大家好。嗱，我唔係 NASCAR，但係亦都歡迎大家收睇呢個納斯卡鐵路諾聖加分部預第四季第三階段奇啄木北地區捷運第一集嘅車站講解同埋行車片段。嗱，我而家身處嘅呢個車站呢，有好多紫色羊毛啦，同埋有好多粉紅色黏土嘅。你估下我而家喺邊？嗱，冇錯啦。我而家咧就喺平勝站嘅，咁平勝站關唔關預第四季第三階段事呢？其實雖然呢個站都係啄木北，但係真係唔好關事嘅。不過點解會喺呢個站呢？因為平勝站隔離嗰站即係單城滘站呢，係啄木北地區捷運嘅第一個翼嚟嘅。其實預第四季第三階段，除咗有啄木北地區捷運之外，仲有另一樣嘢。就係 Epsilon 線重新改咗名做 Echo 線，但係嗰一部分呢，阿薯仔已經講咗噶啦。如果你哋想睇嗰部分嘅話，就記得去睇下佢嘅車站遊覽啦。好，我哋事不宜遲，攞下礦車先。攞完嘅礦車呢，我哋就出發去單城滘站啦。好，我哋一上車，嗱，去秋角。列車即將開出 ，The train is about to depart。距離唔長嘅，940米嘅啫。去到嗰度再介紹啄木北地區捷運。車門即將關上 ，The train doors are closing。歡迎乘搭群島線往秋角 ，Welcome to the Argo Line to Four Point。下一站單勝滘，乘客可以轉乘啄木北地區捷運。Next station Dancing Joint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Paken North LRT。嗱，今日嘅玩家咧數目睇嚟都唔少啊，咁所以咧希望唔會有太多阻滯啦。好似都瀝瀝地喎。係咯，好似好瀝瀝地。請小心列車月台間之空隙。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嗱，話咁快呢，我哋就嚟到間單城滘站啦。咁我哋上咗個大堂先。咁其實啄木北地區捷運係乜嘢嚟嘅呢？其實喺啄木北地區捷運之前，納鐵咧仲有兩個地區捷運嘅，而嗰兩個地區捷運咧分別就係尖岸地區捷運同埋綠野地區捷運。不過對上一個地區捷運即係綠野地區捷運咧，都已經係3年前嘅事嚟㗎啦。眾所周知咧，3年前嘅納鐵佢月台呢個位都仲係寫小心月台空隙嘅，但係自從插曲6之後咧，佢咧就變咗做一個路線標誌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啄木北地區捷運喺2024年，即係上年先啱啱成立。咁佢嘅路線標誌又係點樣嘅呢？嗱，你陣間就會見到啦。不過帶你哋睇下啄木北地區捷運嘅地圖同埋發展係點嘅先。你喺呢度亦都見到啄木北地區捷運呢係得1001條線嘅啫，嗰條線呢就係天琴線。但係天琴線呢，無論係呢個路線圖定官方嘅地圖都好咧，佢嘅發展咧，亦都係一個流水式嘅方式嘅。你可以見到佢係好似一條貪食蛇咁，由單勝滘站出發，北上，跟住再兜落南面，最後再北上嘅，即係好似一條貪食蛇咁嘅。而佢都好完美咁避開咗呢道陵線嘅，咁所以道陵線係唔能夠同呢一個天琴線做轉乘嘅。不過點解天琴線會叫天琴線呢？原因亦都好簡單，就係因為呢，佢經過天琴啦。不過呢個名嘅原理呢，其實就係同尖岸地區捷運嗰邊嘅同域線同埋停域線係有啲相近嘅。呢兩條線亦都係因為會經過利域村同埋，總之都係講話佢會經過嘅地方啦，咁所以就會有呢個名嘅。綠野地區捷運呢，有一條兩條線呢，就好明顯唔係咁嘅原理。
我諗我廢話講太多啦，係時候過去單程教譯啦。咁單程教譯就點去嘅呢？嗱，好明顯都要時間撈啊。不過單程教譯呢，佢嘅方法都好簡單嘅。單程教譯喺單程教站嘅東面，我哋一行過去。嗱，呢個就係單程教譯嘅第二個出口啦。單程教譯同之前每一個譯一樣呢，佢都係有一個比較簡單嘅設計嘅，就係有一個好似通域咁嘅廣州領取處啦，同埋佢嘅路線同埋全線路線圖。之後就係 A 出口啊，睇埋佢先。嗱，呢個就係 A 出口啦，單程教譯嘅 A 出口。你亦都見到咧，單程教譯嘅結構同單程教站咧係互相連接嘅，喺正東面嘅啫。而單程教譯嘅建築物材料咧，分別就有呢一個青色羊毛同埋藍色黏土嘅，就同隔離嘅單程教站係一模一樣嘅。亦都上去睇下月台，佢咧就係一對倒式嘅月台，同埋有一個天琴線嘅全線路線圖。你都見到除咗單程教譯之外咧，單程虛譯同埋天琴譯亦都係好直接咁同現有嘅納鐵路線係有轉乘嘅。而佢嘅路線標誌咧就同其他路線唔同，佢就好簡單，即係對木北地區捷運嘅啫。我相信第時尖岸同綠葉嗰邊嘅地區捷運，如果有 update 嘅話咧，都會跟翻呢個模式嘅。同埋亦都可以睇埋天琴線盡頭呢個路軌，因為咧再過少少就係單程教站嘅站體嚟啦，咁所以我相信呢條線係唔會有可能再喺呢個方向有延伸嘅啦。單程教站要講嘅就係咁多，我哋出發去望岳翼，都係等5秒。都係同尖岸同埋綠葉地區捷運一樣，係唔會有任何聲音嘅廣播嘅。同埋車速都比較慢。頭先出面有電單車飆車啊，咁所以可能會聽到有少少雜音，唔好意思啦。嗱，咁我哋咧就嚟到第二個翼就望岳翼啦。望岳翼咧，你可以見到咧，佢係有好多嘅淺灰色黏土同埋拋光嘅安山岩，即係其實成個站咧都係灰灰地嘅。咁就有一對側式月台啦，1號月台就係天琴苑，而2號月台咧就翻返去頭先你都望到單程教嘅嗰個站，或者單程教翼嗰邊嘅。咁下面大堂亦都係。佢出口就全部都喺偏中間嘅位置啦，有2個出口啦，有一對升降機同埋一對樓梯，就分別連接嗰2個月台嘅。嗱，我哋睇下 B 出口啦。B 出口咧就連接個海邊嘅。可能嚟到呢度你都會問點解望岳翼會叫望岳翼啦？咁其實有樣嘢好唔好意思嘅，咁就係咧。我其實拍呢條片之前都問過，當其時啄木北嘅地區發展人員點解嗰幾個翼會叫呢個名嘅？而我亦都要強調係當其時，因為一啲歷史因素咧，嗰個人而家已經唔再係啄木北嘅發展人員，但係喺呢條啄木北地區捷運嗰陣時，佢都仲係嘅。但係重點就係佢亦都冇好特別咁講到明點解呢幾個站會叫呢幾個名，咁所以亦都好遺憾咁同大家講話，我係唔能夠講話呢幾個翼點解會叫呢幾個名嘅？咁望岳翼亦都係有個比較簡單嘅設計啦。咁就 A 出口都係去翻市中，都唔係市中心嘅，係去翻一啲比較多發展嘅地方啦。咁望岳翼我亦都講到呢度啦，我哋接咗嚟就出發去南程海翼，
South Halley Reflex。嗱，290米一個好短嘅距離嚟嘅，玩得到。話咁快已經天黑啦，天黑都唔緊要嘅，唔落雨唔行雷就得㗎啦。好，嚟到南程海逸，你可以見到呢個站嘅配色係白色羊毛搭紅色羊毛，而呢一個配色係同登陸崗站係大同小異嘅。不過呢個站同你對面見到嘅網絡亦一樣咧，都係一對側式月台，然之後下面有大堂嘅。但係點解我頭先講 South Halley Reflex 咧？你第一眼見到 HARE， 你可能會讀 hair 啦，即係一隻兔咁嘅意思啦。但係中文咧係南程海，咁晴天關兔乜嘢事咧？其實如果你識日文嘅話咧，晴呢個字嘅日文嘅讀法咧係哈利，好似涼宮春日呢個動漫有首歌嘅哈利哈利 Yukai 都係用呢個哈利，咁所以呢哈利其實係日文嚟嘅。好，咁就唔講咁多啦，我哋落大堂。呢一站嘅大堂咧，都係一樣咁嘅設計咧，都係通域形式嘅礦石令水柱啦。但係有一樣嘢唔同嘅就係咧，佢嘅廁所就唔似得頭先望翼咁咧兩邊分開嘅，而係霸佔咗成個大堂北面嘅，即係女廁喺左邊，男廁喺右邊啦。而出口咧全部都喺晒個車站嘅南面嘅，不過一樣都有兩個出口，就係 A 出口同 B 出口。我哋都睇下 B 出口啦，睇下站啦。南程海逸要講嘢都唔係咁多嘅，咁我哋就出發啦，去睇下一個站，就係紅酒港站。話距離越嚟越短啊，得275米，但係開始上斜，有咩事呢？其實紅酒港亦雖然一樣都係用紅色羊毛同埋白色羊毛啦，但係頭先嗰個南程海逸咧就白色羊毛做主導，而呢個站咧呢個翼咧就係用紅色羊毛嚟做主導嘅。當然都係 Magi 幕門啦。其實我都查過咧，講句題外話先 ，Magi 咧我自己查過咧係古埃及嘅語言，係真係解護衛嘅意思嚟嘅。我記得 NASA 講過話佢唔係太肯定佢係咪埃及文啦，當住英文啦。但我可以好肯定咁講話咧，佢的而且確係埃及文嚟嘅。不過咧，你可以見到 Y 軸嘅位置咧，而家已經係82㗎啦，就比頭先個站好明顯地高嘅。點解咧？雖然呢個站一樣都係一對側式月台，但係都可以見到好多石磚嘅，咁所以都好難講話呢個站同頭先嘅紅酒港翼咧係姊妹車站。講錯咗添，南程海唔好意思咧。我攞落大堂先。呢個翼咧就連大堂都係高架嘅，不過呢個廁所就喺南面，而連接佢出口嘅位置咧就喺北面，都係得1001個出口嘅啫，就係 A1 同 A2。其實有兩個，但係一樣都係 A 咁，所以都係當1001個啦。咁紅酒港翼咧係。再行遠啲，你會見到紅酒港翼咧係有2層嘅，雖然都一對側雪月台，但係有2層嘅，同埋好明顯嘅深色過登陸崗嘅。咁所以同樣嘅建築物料或者材質色系都可以起到
好唔同嘅效果。紅酒乾亦都係咁多啦。之後我哋就有天泉。由右上角嘅小地圖你可以見到啦，我哋已經係開始進入去丹城墟最東面嘅嗰個範圍啦。而前面嘅天泉站呢，你可以見到右邊亦都有個打斜屋頂嘅，或一個斜頂嘅。如果你覺得熟口面嘅話，我話俾你聽呢，係我覺得呢個亦係有少少參考南富灣站嘅，但係南富灣站。因為南富灣站其實一樣咧，都係有鑽石磚嘅，而且呢個亦都同南富灣站一樣咧，都係一對踏質式嘅月台。不過咧就係用淺藍色嘅混凝土嚟掕鑽石磚嘅。我哋而家上層月台就係天琴苑啦，咁下層月台咧就係去翻丹聖教嗰邊嘅。你都見到呢一個亦為數唔多嘅車站設施，即係譬如佢服務路線啦、個全線路線圖啦、個男廁啦、隔離嘅女廁啦，同埋個站翼間，都唔知個翼間傳送定叫站間傳送好啦。總之呢嚿嘢咧都係喺下面嗰層嘅。咁我哋求其睇咗出口先 ，A 出口就係天泉翼。可能你哋會問，其實咧除咗丹聖教翼之外咧，我哋睇過咁多個翼冚唪唥都係側式月台，而呢個就搭側式嘅，會唔會有啲唔方便咧？如果你而家就已經覺得唔方便嘅話，我可以同你講話咧，下一個翼咧係會更加之唔方便嘅，而且下一個翼咧係我覺得成條線咁多個翼裏邊最特別嘅嗰一個嚟嘅。你陣間就會知點解啦，因為嚴格啲嚟講咧，我甚至唔可以話佢係一個結構。唔可以話佢係同一個翼，我可以當佢係兩個翼都得嘅，因為佢東翼同西翼係真係分到好開嘅。而且每一個翼咧，我亦都同你講過話咧，係有兩個材質色系嘅。但係咧，下一個翼咧就完全唔同噶啦，即係丹聖墟，因為丹聖墟兩邊嘅東翼同埋西翼咧，佢咧都係各自係用一個材質色系嘅啫。我哋陣間咧去咗我哋陣間入站嗰度就係東翼嚟嘅。咁我哋咧就會俾你睇下嗰一邊係用啲咩材質色系嘅啦。嗱，你見到距離都幾長嘅，咁都係吹多陣水噶啦。既然係咁，其實如果由頭先天泉翼嗰個位向北行，我諗大概5分鐘左右嘅話咧，你會見到啲大地圖，你都係去到翠康站嘅上邊個位。但係今日咧就唔會去嗰度，我哋咧就會去丹聖教翼。你啲地圖都可以見到，其實咧丹聖教翼咧係分開咗兩邊嘅。我哋陣間就會東翼，即係話我圈住藍色呢邊，而西翼咧就係綠色呢一邊。中間呢嚿嘢你都可以見到咧，係城鐵嗰邊剁城環狀線嘅呢一個丹聖教站，而城鐵呢一邊咧係仲早起過納鐵嘅講錯啲丹聖墟，呢個係城鐵嘅丹聖墟站嚟嘅，但係城鐵呢一個丹聖墟站係仲早起過納鐵嘅。我哋到咗丹聖墟翼嘅東面啦，你可以見到東面咧。係淨得青藍色嘅羊毛啫，而且係一個側式月台，上面呢層有一個側式月台啦，下面咧就帶你落丹聖墟站啦，攞落去先。佢嘅海拔都幾高嘅，如果行樓梯嘅話咧，都要一段路程先可以去到地面。嗱。
東翼咧就有呢個路線圖，同埋佢服務嘅路線。當然仲有礦車領取處。而呢邊咧就係得女廁嘅，咁男廁喺邊咧？呢個過對面要橫跨咁多條線，你想俾車死咩？我唔想俾車死嘅，咁所以咧我就教你點樣去對面西翼啦。你可以見到下面呢度咧係仲有條樓梯同埋有個升降機嘅，再前啲。我而家行樓梯啦，就係單城區站。下面呢度咧向前入閘咧就係單城區站嘅大堂嚟嘅。我咁樣行啦，穿過大堂啦，你可以見到單城區站都係用青色羊毛同埋淺綠色嘅混凝土嘅，而單城區翼嘅東翼咧就用咗淺藍色嘅青色嘅羊毛。咁你可以估下咧佢西翼會用啲咩建築材料啦？加快少少速度先。冇錯啦，西翼咧就淨係得淺綠色嘅混凝土嘅啫。而呢一邊咧就亦都有 B1 同 B2 出口，就對應翻東翼嘅 A1 同 A2 出口。如果你唔想俾車死嘅話咧，我咧強烈建議你哋咧就經單城區站行過對面。呢邊咧就淨得男廁嘅啫。上一上睇埋2號月台先。呢個2號月台咧就翻去單城滘嗰邊噶啦。咁所以都只能夠講話，如果你喺天泉站上錯車嘅話，你想掉頭或者祝你好運，因為咧咁行真行到你死嘅，要入閘再出閘，穿過成個單城區站大堂，最後再過翻去對面天壇苑個方向，即係攞命。唔緊要啦，當做運動啦。但係其實佢咁設計咧，都真係冇辦法嘅，因為中間城鐵嗰部分同埋佢12A 幹線係起先過呢個單城滘翼嘅，唔係單城區翼，成日講錯單城滘啊，真係。不過咧，佢真係冇辦法嘅，因為佢咁樣分開就冇辦法嘅。但係無論點都好，呢個翼係咁多翼令最特別嗰個，因為其實係佢東面同西面真係隔開非常之遠嘅。咁單城區亦都講住咁多先啦，我哋而家就正式進入去呢一個天石新市鎮嘅市中心嗰邊，就離開單城啦。我哋下一個翼就係寶田街870米。唞陣先啊！呢條天琴線一陣間就會穿過城鐵嘅路軌下面㗎啦。穿過去，同單城區講拜拜啦。嗱，你可以見到東翼同西翼咧係真係隔到咁開嘅，係真係隔到非常非常之開嘅。而且咧，雖然高低差比較細，但係咧，你由單城區翼咧轉去城鐵嘅單城區站咧，你亦都係要經過立鐵單城區站嗰個地底大堂，你先可以去到嘅。兩個係完全冇直接連接嘅，真係攞命嘅。好，我哋而家咧亦都去到寶田街啦，寶田街翼啦。咁寶田街翼咧，就係成條天琴線第一對倒式月台，冇錯。
頭先咁多個翼咧，除咗單性教翼之外，冚唪唥都係側式月台或者搭側式月台。單性虛翼咧，可以當佢兩個翼添。但係寶田街咧，終於有久違嘅倒式月台啦。你都見到呢個翼咧係淺灰色混凝土撚青色黏土嘅。但係個大堂喺邊咧？其實呢個翼咧，你可以當佢一個縮水版嘅十字河站。一同十字河站一樣咧，寶田街翼咧個大堂同個月台咧係兩個唔同嘅結構嚟嘅，係需要一對行人天橋去連接大堂嗰個結構嘅。NASCAR 如果你見到呢條片嘅話，都希望你可以黐翻呢個告示牌啦，因為我呢個翼好似挨鬆咗，我未做到。個大堂咧就喺度嘅，就係真係好似十字河站啊！即係都係一個斜頂嘅大堂啦，而且係同主要嗰個翼嘅結構係分離嘅。你一見到嗰個翼咧，我面前呢個就係寶田街翼嗰個結構啦，而個大堂咧就喺地面啦，呢個 B 出口啦。當然雖然呢個翼係比較細，但係廁所都唔少得嘅。每一個站每一個翼都一定要有廁所嘅，呢個就係納鐵嘅規例。咁頭先行嗰樓梯啦，我頭先唔記得咗行樓梯定搭 lift 啦，但我再搭多次 lift 先。如果我頭先已經搭 lift 嘅話，咁寶田街亦都冇乜嘢講噶啦，事已至此，咁就繼續下一個，就大興北翼。其實我自己喺錄呢條片之前，亦都聽過有唔少嘅講法，就係話呢地區捷運似乎係一個用重鐵嘅 effort 嚟起輕鐵嘅，即係總之就唔係好 efficient 啦。但係點解我都依然會？但係點解我覺得地區捷運都仍有存在必要呢？嗱，落咗車先。其實喺我介紹呢個站之前，我都好想講下咧，我對地區捷運嘅一啲睇法嘅。咁地區捷運咧就地區捷運除咗有啲月台幕門之外咧，仲有啲故事啦，同埋大部分嘅沙捷咧，即係沙巴地區捷運咧，都係喺地面上面行駛嘅。你唔會好似頭先咁樣咧，見喺高架橋上面喺啲樓宇中間穿梭咁樣。沙捷你又好少見到啲咁嘅嘢，沙捷你最多係喺地面嘅 level 咁樣做嘅啫。你想高架嘅話咧，始終係靠地區捷運嘅。但係如果再 practical 啲咁講嘅話咧，我覺得就算個地區捷運同沙捷嘅路線有時會重疊啦，即係特別係尖旺嗰邊啦，我都依然覺得咧地區捷運都有少少存在嘅必要嘅。即係話萬一嗰區裏面有啲市民真係連搭沙捷都懶嘅話，又或者係想去佢隔離嘅地方，可以直接上車或者同納鐵有更加好嘅連接嘅話咧，我真係覺得其實地區捷運都仲有存在必要嘅。同埋啄木北呢邊咧，雖然話就話有沙捷，但係咧我唔係想吹人啦，但係個沙捷嘅起嘅進展似乎都唔係咁大，同埋再加上呢一區沙捷嘅位置同呢條啄木北地區捷運嘅位置似乎個重疊都唔係咁大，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啄木北地區捷運都仲好有存在嘅必要嘅。嗱，廢話就講太多啦，我哋而家咧就介紹呢大興北站、大興北翼，唔好意思，大興北翼咧就係用中介石磚去掕呢個淺藍色嘅黏土嘅，而佢亦都同頭先嘅寶田街一樣，都係用
一對島式月台嘅。不過咧，而大堂亦都冇乜嘢啦，都係啲比較簡單車站設施啦。個廁所就楞咗個大堂南面啦。但係呢個站咧，呢個翼咧，成日講緊站，呢個翼咧個出口分佈咧就比較複雜噶啦。A 出口呢邊咧就楞一條都唔短嘅行人天橋，可以過埋對面馬路嘅 A2添嘅。但係因為比較叻嘅關係，就唔行過去啦。同埋佢出口咧喺啄木北地區捷運裏邊咧，係第一次去到 C 嘅，都歡迎下佢先有新玩家。咁我睇埋 C 出口啦。C 出口咧，似乎就駁去另一個商場嘅，咁就唔係地面出口嚟嘅。哇！由朝講到晚啊，呢啲真係係啦。B 出口都似乎駁去地面嘅。咁大興北翼都講到咁多啦，我哋陣間咧就講大興南翼。我亦都可以俾你估下咧，大興南翼嘅材質係啲乜嘢嘅？雖然估中咗冇獎，但都俾你估下。頭先你都見到咧係有隔音屏障嘅呢一條線，呢個位亦都有隔音屏障，就係咧唔好俾隔離嗰啲屋苑嘅市民聽到有呢啲列車嘅聲，費事嘈到佢哋。嗱，你都見到噶啦，大興南翼同大興北翼一樣咧，都係用中介石磚嚟擸呢個淺藍色黏土嘅。但係同大興北翼唔同嘅地方就係因為空間所限咧，呢個翼同頭先嘅天泉翼一樣咧，都係用一對踏側式月台，再加一個斜頂嘅大堂嘅。不過咧，呢個翼咧個大堂咧就唔係喺下層月台隔離啦，而係喺地面嘅，而且一樣咧都係有3出口嘅，就服務呢一個大興村嘅村民嘅。我諗都係服務到唔少人嘅。咁就求其睇一個出口啦，就睇咗 A 出口啦。嗱，大興南翼，大興 South Stop。不過對面馬路嘅人咧，就對面馬路嘅人睇車啦。咁大興南翼除咗係踏側式月台同埋個大堂喺地面之外咧，都冇乜嘢講噶啦。我哋咧就話咁快成條天琴線都已經講完一半嘅啦，但係之後嗰啲翼咧冚唪唥都係比較有特色嘅。咁我亦都講埋佢嘅啦，陣間會介紹埋嘅啦。上層月台先。嗱，好在呢度唔係單盛墟嘅，如果單盛墟翼嘅話咧，去錯月台都幾攞命嘅，有行過條馬路要捐過一站。好，事不宜遲，繼續出發。如果你聽到鋼琴聲嘅話，我都有啲唔好意思，因為係咯，可能有時都有啲噪音咁樣，我唔肯定收唔收錄到啦。嗱，前面呢一個好似底林站咁嘅嘢咧，就係天石公園翼嚟嘅。不過底林站喺地面，而天石公園咧就係高架嘅。而且底林站係島式月台，而呢個翼咧就側式月台。咁天石公園翼咧就係南邊咧
就用藍色黏土，對面北邊呢就用淺綠色嘅黏土，而且呢個大堂嘅樓底呢係非常非常之高嘅，係高過我之前見過咁多嘅站。咁我哋睇個 B 出口先。雖然天石公園亦淨係得2個出口，但我之所以話佢會似底林站呢，就因為呢個翼嘅兩邊同底林站一樣呢，都係斜咗出嚟嘅，好明顯地。睇埋 A 出口，同埋講起題外話就係咧，嗰兩個廁所都係有少少旋轉對稱嘅意味喺度嘅。呢一站其實都真係有種旋轉對稱嘅感覺嘅。嗱，睇埋 A 出口，都係斜咗出去嘅，有淺藍色、淺綠色黏土同埋藍色黏土，頭先撞牆啲，即係要睇路。咁天石公園亦都講住咁多先啦。下一個就係風景。嚟緊呢個翼咧，亦都有少少玩食字，我陣間帶你去睇。咦，前面個月台好似突咗出嚟喎。嗱，你可以見到前面月台有少少突咗出嚟咧，其實呢一個就係風景翼嘅特色嚟嘅，就可以去月台嘅北面同埋南面兩側咧睇下風景嘅。咁所以先至話咧，呢個站係玩食字嘅啫。即係話突咗半圓形出嚟，可以俾啲乘客咁樣坐喺度，然後望下風景。不過呢個位好明顯冇乜風景睇啦，冚唪唥都係高樓大廈啦，都唔係高樓大廈啊，冚唪唥都係公屋啦、公屋景啦、馬路景啦，最多睇下啲車咁樣啦。不過呢，如果講到話半圓形突咗出嚟有景睇嘅話呢，納鐵嘅另一個站都係有呢一個 feature 嘅，就係群北洲站。但係呢一個亦同群北洲站有樣嘢唔同嘅。群北洲站就得南邊有呢個半圓形嘅啫，但係呢一個風景翼咧就兩邊都有嘅。不過你中意睇海景多啲嘅話咧，我都係建議你去群北洲站。你同埋邊個景靚啲咧，都好見仁見智嘅。咁風景翼咧就係用橙色黏土配呢個拋光嘅閃長岩啦，就係主要都係呢兩種嘅材質色系。可能係對應楓葉咁，所以都係特登用咗橙橙地、紅紅地咁嘅色。而佢大堂咧同紅酒港一樣咧，都係位於高架位置嘅，即係話大堂同月台都係高架嘅。廁所就喺北面啦，然之後中間有條樓梯夾住啦，好似綠石丘咁樣啦。咁我都俾大家去睇一下一個出口，就係 B 出口。風景翼。因為空間比較充裕嘅關係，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咧風景翼呢兩個出口咧，唔知係咪兩個啦？呢兩個出口咧，咦唔係喎，淨係得 B 出口咧係升降機同埋樓梯共用嘅啫。A 出口因為空間所限咧，咁所以咧樓梯出口同埋升降機出口會分開嘅。咁風景翼亦都講住咁多先啦。下一個翼咧亦都係有一啲特色嘅。講埋先，我唔記得咗同你講，風景翼咧喺一條運河中間嘅，即係好似係咪觀塘站咧？有一種觀塘站嘅感覺咧，港鐵嗰個啦。咁風景翼真係講住咁多先啦。我哋嚟緊會去嗰個就係，死啦！我應該叫佢市中心翼定係唐景翼好呢？好啦，我叫做市中心唐景翼啦。爆張瀨尿牛丸啦，因為真係太長咁，所以英文咧括弧 TK 就唔係 Tom King 啦。
如果你望到側邊嘅話咧，我哋似乎喺一個平台上面嘅，而呢個平台都係通去我哋接著嚟會去嗰個翼嘅。好，咁呢一度咧就係市中心翼 K 塘景翼 K 市中心塘景翼，隨你點叫咧，市中心塘景咧。咁市中心塘景翼咧就有淺綠色嘅黏土同埋綠色嘅黏土嘅，成個站就6個天石公園，其實都幾諷刺嘅。不過咧呢個站咧，除咗有3個名之外咧，仲有另一個特色就係佢係冇地面結構嘅。你可以見到呢個79，雖然喺一個平台上面，同埋你去個站南面都見到地下其實仲有嘢嘅，即係下面仲有一層真正嘅地面嘅。但係咧，79已經係呢個站最低嘅位置嚟嘅，成個站都喺一個平台上面嘅。你係見到咧，呢個市中心塘景翼咧係完全冇一個真正嘅地面結構嘅，最低呢層都已經係 L1 平台嚟㗎啦。同埋市中心塘景翼，因為呢5個唔知入口定出口咧，都係對住同一邊咧，而且去嘅地方都一樣咧，咁所以都係冇分 A1 至 A5 嘅，而係當係同一個出口嘅。呢個就係市中心塘景翼嘅另一個特色啦。我哋落埋地面先，落埋地面你會見到咧，呢個站下面橋墩嘅支撐嘅，而且佢出口全部都通去佢北面嘅平台嘅。但係側邊嗰啲磚全部用紅色，塘景翼就綠色過綠色，咁樣真係覺得色同周邊唔係幾夾咯。但係呢個站都除咗呢兩個特色之外，都冇乜嘢好講噶啦。我哋接住嚟就會去琴字尾系列嘅車站，就係惠琴、天琴同埋兆琴。接住嚟呢3個站都係琴字尾嘅，都比較易撈亂。不過呢3個亦都各有特色嘅，咁所以除咗名之外都唔易撈亂嘅。究竟佢易唔易撈亂呢？自我矛盾。好，我哋嘅出發。其實過咗接咗嚟嘅惠琴翼之後呢，天琴線就會再兜翻去北面，就去天石北新市鎮嘅啦。如果我冇記錯呢分區名嘅話，呢個位又有啲似呢個微風線由化正灣去茉莉灘嗰段，即係條路軌都有啲咁樣打斜嘅。而呢個站呢個翼亦都有一個好顯著嘅特色，就係佢唔係有一個大堂，亦都唔係有2個大堂，而有足足3個大堂嘅，即係每一個出口佢都有1個大堂。可能你會覺得哇，大白象啊，咁細嘅站俾3個大堂，但陣間就話俾你聽咧，其實呢個 arrangement 好有必要嘅。咁首先我哋睇咗最東面嘅大堂先啦，每個大堂都有佢出口嘅指引嘅。首先係東大堂先啦，東大堂咧就係 A 出口所在地啦，個次出都係東大堂嘅，就有2個洗手間啦，個翼間傳送或者站間傳送啦，同埋個礦車領取處嘅。A 出口咧就係東面嘅呢個惠琴翼啦，咁剩低有2個出口嗰邊咧，嗱，即係假設我想唔經呢個站，你可以見到咧。呢個翼咧，其實係橫跨中間呢條大馬路嘅，咁所以咧喺唔接觸到馬路嘅情況之下，呢一個翼咧起3個大堂，其實都係非常非常之有必要嘅。
跟住呢一啲綠寶石嘅地方呢，其實就係當其時嘅發展人員俾緊 NASCAR 嘅預留位置嚟，但係去到最後都係冇用到。當我睇車啦，跟住過中間啦，中間呢度呢，就係沙捷嘅一個站嚟嘅，但係我唔知叫咩站啦，因為對木北嘅沙捷又冇路線又冇路軌，我係覺得好亂嘅，反正。跟住上面呢個呢，就係迎日線嘅路軌啦，同埋迎日線加天琴線嘅連接路軌啦。跟住呢個 C 出口呢，就係西大堂啦，但係西大堂呢，佢就係得垃圾桶同埋礦車領取處同埋個路線圖啫，就冇乜嘢，因為空間所限。個廁所喺晒東大堂，西大堂都冇必要整。但係呢個沙捷站咧，亦都可以駁去中間呢個大堂，就係 B 出口。個 B 出口咧，因為都係嗰句啦，因為空間所限咧，佢甚至係淨得礦車領取全一個垃圾桶啫，其他嘢乜都冇嘅。喺後面攞完礦車就喺中間呢度上去。中間呢個大堂咧，我都唔可以叫佢大堂添啊，就可以叫佢出口㗎啦。但係上到嚟咧，上到嚟就呢個車站。我唔記得咗同你講係 C 出口呢西大堂咧係冇 lift 嘅，咁所以如果你想去你傷殘人士，你又想去 C 出口呢邊嘅話咧，咁你就過馬路啦，唔好意思啦。咁惠琴驛亦都講住咁多啦，我哋接住落嚟咧就去天琴驛。天琴驛咧，顧名思義咧，亦都係接駁天琴站嘅，亦都係暫時對木北地區捷運最後一個同立鐵嘅標準鐵路系統有直接轉乘嘅一個地區捷運嘅驛啦。咁我去埋嗰度440米嘅啫，唔長，不過都開始兜翻北面㗎啦。同埋都唔記得咗介紹啦，惠琴站嘅材質色系分別就有最普通嘅黏土啦，即係西台山嗰隻啦，同埋拋光閃長岩嘅。陣間除咗少琴同埋天琴嗰兩個翼之外咧，你成日都會見到拋光閃長岩噶啦。嗱，話咁快咧，嗱呢度就已經係天琴站嘅其中一個出口啦。我唔記得咗邊個，因為天琴站真係好多出口啊！救命！而且咧，天琴翼起咗之後咧，佢嘅出口比以前仲更加多。我陣間嚟講埋天琴翼咧，同天琴站一樣，都係用淺藍色混凝土撚鑽石磚嘅，但係中間仲有啲石英柱啦。佢雖然本身就係一個踏側式月台結構，但係咧成個翼嘅結構咧都係撚住天琴站嘅西面嘅。嗱，好明顯咧 ，X 呢啲英文字母已經滿足唔到天琴站嘅胃口啦。而家天琴站咧係有2set 出口添啦，2set 仲有分3個添。2set 3出口咧就直接去腳木北地區捷運天琴線翻返去單聖滘嗰邊月台嘅。呢個亦都可以當係天琴翼嘅 C1 出口。我唔記得咗同你講嘅，而家天琴翼唔係天琴站，天琴翼咧係仲未有 C2 出口嘅，但唔知點解起咗 C1 先。跟住落埋下面嗰層咧，你可以見到礦車領取處同埋天琴翼嘅 B1、B2 出口。當然轉翻天琴站就2set 1、2set 2啦。今日2set 出口出現咗啦。咁 Y 出口喺邊呢？ Y 出口上翻去上面嗰層先，經過樂聖家咖啡。咦？呢個樓梯之前唔喺度喎。如果你有睇納斯卡鐵路樂聖家分路第3季第14集下第一部分嗰條片嘅話，即係 NASCAR 拍嗰條啦。天琴座 ，OK。Y 出口咧就喺天琴站嘅站體再上面嘅呢一個平台，呢一個咧就係天琴站之前冇嘅 Y 出口，就接駁去呢個天琴座嘅唔知高密度定中密度建築啦。不過無論點都好，而家咧
天琴站嘅 A 至 Z 咁多英文字母齊晒㗎啦，除咗 I 同 O 之外，咁多英文字母齊晒，哇！真係唔簡單。對上一個英文字母齊晒都已經係大都會啦。當然亦都有指示牌話埋俾你聽點去天琴驛啦。同埋我亦都講過一樣嘢就，同埋唔知你有冇留意到一樣嘢就係咧，天琴驛咧係冇洗手間嘅。原因亦都好簡單，因為呢個驛咧係同天琴站共構嘅。你想去洗手間嘅話，你去天琴站亦都可以啦，就冇必要喺天琴驛再起多個廁所。咁亦都俾你睇埋天琴驛嘅 A 出口啦，亦都係地面嘅。有啲窒真係唔好意思啊，但係將就下啦。A1 係樓梯出口，A2 就係升降機出口，亦都係駁去呢個運輸交匯處嘅。係啦，又有沙鐵站啦，不過都係唔知叫咩名嘅，同埋唔知服務咩線嘅。啄木北嘅沙鐵硬係覺得好亂。係啦，納鐵天琴站啦，納鐵天琴唔知咩線，我都費事理佢咩線啦。好，天琴驛呢個同天琴站共構天琴驛，我亦都講住咁多先。之後我哋又最後大直路啦，一路向北啦，就講埋最後4個驛。少琴驛話差唔多1公里啦都。跟住隔離就係迎日線去群西洲嘅方向嘅月台啦。然後我哋繼續上啦，我哋會橫越呢個迎日線嘅路軌，兜去東面，之後再向北嘅，即係橫跨迎日線嘅路軌同埋嗰幾條沙節嘅路軌啦。所以你都見到佢起到84咁高嘅，84其實已經唔算矮嘅啦。隔離呢堆嘢 road edit 嚟，你可以唔使理佢。係啦，懸浮建築違反物理常識，不過 road edit 嚟嘅，同埋呢度係 Minecraft。跟住隔離嘅沙節啦，咁所以你都見到為咗避晒嗰啲路軌咧，亦都呢條路軌同埋前面嗰個少琴驛咧，亦都係起到比較高嘅個海拔。即係 Y 等於84，少琴驛咧就相對起到淺色少少嘅。首先佢就用白色嘅混凝土啦，啲白色混凝土去咗邊咧？係啦，雖然佢官方嘅材質色係咧係白色混凝土配平滑砂岩。但平滑砂岩我見到有，反而咧白色混凝土咧月台咧就都唔係見到太多嘅，反而咧大部分嘢都係石英柱。不過再落翻大堂咧，見到呢個驛咧個大堂同埋個月台都係高架位置嘅，同埋都係2個出口去用行人天橋嚟接駁比較遠嘅地方，因為呢個驛咧喺一條好闊嘅馬路嘅正上方嘅，咁所以都要起行人天橋駁過去。少琴驛，同埋咧地區捷運有另一樣嘢好嘅就係咧，呢啲驛咧亦都可以當係公共行人嘅措施。即係話，如果係沙節嘅話，你係唔會或者比較少特登咁樣起個高架，然之後咁樣去橫跨對面馬路，即係你沙節嘅站，你係唔會用咁嘅 effort 嚟起噶嘛。咁係啦，少琴驛亦都講住咁多先啦，我哋之後會講埋最後嗰3個驛。嗱，個 check 講啲乜嘢，你唔使理佢噶。天琴苑。
個車站距離終於都短翻啲啦，320米。你可以見到咧嗰、個文字嘅 announcement 咧，可以見到天琴園，即係已經就嚟到尾嘅啦呢條線。嗱，話咁快到利行站啦，我唔知係利行定利行啦，我都唔記得咗問嗰個發展人員。不過講住利行先啦，利行翼嘅材質色系咧係粉紅色黏土配拋光剪裁，而呢一個翼咧亦都係成條天琴線最後一個有倒式月台嘅翼嚟嘅。之後過咗呢個翼之後，你唔會再見到倒式月台噶啦，喺呢條片都。不過咧 Y 底90，即係話呢個翼咧亦都已經起到比較高嘅位置噶啦。但係呢個翼咧亦都有另一個特色嘅，就留意下，我哋行樓梯落去先。中間好似漏一層嘅，呢個設計咧同雙峭壁站咧亦都係非常之相似嘅。雖然個大堂喺地面，但係咧個月台咧亦都係比較高嘅。同埋如果兜過樓梯後面嘅話咧，你可以見到洗手間啦，跟住仲有站間傳送、全線路線圖、礦車領取處同埋服務路線，仲有垃圾桶嘅。嗱，落埋去呢個就 B 出口啦，利行翼。其實呢個翼啱啱通車嗰陣時，或者啱啱起好嗰陣時咧，中間仲係一個安全島嚟嘅，就去唔到側邊嘅地方嘅。但係喺我對上一次去呢個站之後咧，個發展人員就好明顯已經起咗啲行人天橋，駁過去隔離嗰啲屋苑㗎啦。即係唔會再好似以前咁啲人要橫過馬路先至可以去到隔離屋苑。而家咧經過行人天橋都做到㗎啦。我太耐冇嚟呢個站啦，對上一次呢個站中間都仲係乜都冇嘅。哇！佢仲起埋呢一個隔音屏障，同埋即係萬一有交通意外都未必會，啲車都未必會鏟得入嚟呢個位。咁對行人，咁對用呢一個翼嘅行人嚟講都安全好多嘅。當然對面 A 出口亦都有個類似嘅行人天橋啦。但行人天橋咧就比較長，我都唔特別多講啦。呢條橋利行定係利行咧？利行亦都係講住咁多先。我哋嚟緊會講埋最後兩個翼，就係天琴東苑翼同埋天琴苑翼。你可以見到路軌開始收窄㗎啦。咁天琴東苑翼咧，就係同望岳、南澄海、紅酒港嗰一堆翼一樣咧，都係一對喺同一層嘅側式月台。然之後咧就用淺藍色黏土嚟搭拋光閃長岩嘅。而個大堂咧就係一個比較闊嘅大堂啦，有兩個出口啦，跟住中間嗰啲設施一應俱全啦。但呢個站咧好明顯咧就有非常之充裕嘅空間嘅，咁所以個大堂先起到咁闊嘅啫。呢個地面大堂嗱，呢個咧就係啦，天琴東苑翼咧，除咗大堂比較闊之外，同埋係啦天琴東苑啦。但係呢個翼就要介紹亦都係咁多啦。
我哋陣間咧就去埋最後一個翼咧，就完結今日呢條片噶啦。最後一個翼咧就係天琴丸翼 （Tin Cam Court）。好，我哋上車。下一站天琴丸 ，Next station Tin Cam Court。天琴丸呢個係天琴線嘅尾站，多謝乘搭啄木北地區捷運。Tin Cam Court, end of the Tin Cam line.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on Packer North LRT。話逼人落車添啊，咁衰嘅。好，終於都嚟到天琴丸翼啦。其實頭先嗰一堆錄音咧係我自己配上去嘅，官方嘅 voice pack 咧係冇呢個錄音嘅。哇！E 出口，不過咧天琴丸翼咧係用藍色嘅黏土嚟搭配拋光閃長藍嘅，而且你亦都見到呢個站咧係有成5個出口咁多嘅，同埋咧呢個站同天泉翼一樣咧，亦都係用一對踏側式嘅月台嘅。上層月台就係翻返去單聖教嗰邊啦，而下層月台就落客月台嚟嘅。咁啊大堂咧就喺地面。我哋首先睇咗個大堂先。個大堂嘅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充裕嘅。個樓頂亦都係樓底都比較高嘅。咁就都係礦車領取處啊、站間傳送啊、洗手間啊、全線路線圖啊、服務路線啊，呢啲一應俱全嘅。但係俾你睇一 D 出口先。呢個大堂咧，淨係地面大堂都有4個出口，就係 D 出口天琴丸翼。跟住咧，我俾你睇 E 出口啦。E 出口咧都係落客月台，一嘢行過去咁就係 E 出口啦。嗱，我調翻快行路速度先，因為都行比較遠嘅。嗱，跟住呢個就係 E 出口，天琴丸翼。跟住咧，一路行，係咁行，係咁跑過去。要行好耐咧，先至可以落橋嘅。但係咧，亦都可以接觸到。但係咧，呢條橋亦都去到天琴丸最北邊嘅地帶，咁就值得㗎啦。但係喺我完結呢條片之前，我都想解答翻你哋可能有一個疑問啦，就係點解天琴丸翼會有成5個出口咁多咧？其他翼最多俾到盡都係3出口，但係呢個翼有成5個喎。同埋你有冇覺得呢個翼嘅大堂好似個地面大堂個空間好似空曠嗰啲丁屎咁大堆咧？其實接住嚟講嘅嘢咧係純屬我個人嘅猜測嚟嘅啫，你唔好當真，你當我 FF 亂咁噏得㗎啦。其實咧，我記得我自己之前都睇過一啲 plan 咧，就係博覽線係1A 嗰條博覽線，即係而家得3個站嗰條博覽線。之後咧會延伸過嚟啄木北呢邊嘅，而中間呢啲位亦都有可能係有啲預留空間係接駁去第時嘅天琴丸站嘅。但係博覽線會唔會嚟呢度同埋幾時嚟呢度咧？咁就拭目以待啦。同埋呢樣亦都好 depends on 博覽線嘅北邊延伸會唔會喺之後2024年發展大綱嘅第4部分，即係未出嗰部分出現啦。再加上因為一啲歷史因素咧，啄木北之前嗰個發展人員而家已經離開咗呢次服氣，而啄木北區咧喺佢離開咗之後呢半年亦都唔可以有任何發展嘅。但係呢個期限咧應該會喺5月，即係話下一個月結束㗎啦。咁就希望到時可以睇下嚟緊2024發展大綱第4部分會講啲乜嘢啦，同埋咁就大家拭目以待啦。好，我係深近林之助香林堂嘅店主。嗱，過咗成個鐘，我終於都介紹我自己究竟係邊個啦。
係咪等咗好耐呢？不過因為納鐵即係官方嘅納斯卡鐵路咧，第四季第一集開始都已經拍翻呢個原集總結，咁所以如無意外咧，呢條片亦都會係我最後一條嘅車站講解同行車片段。記得刪集門啊，朋友，拜拜。